我哋講咗好多肩頸腰背嘅肌肉筋腱問題，但係唔好唔記得，我哋嘅眼睛其實都受眼部嘅肌肉健康影響。都市人成日對住電腦、電話，眼部嘅肌肉好似睫狀肌，就要長期繃緊地去對焦，用得耐呢啲肌肉就好似膊頭繃緊一樣，開始疲勞，血氣不通，造成眼乾、眼澀，不通則痛。想舒緩就要跟我學健眼操。正所謂久視傷血眼病生，眼窩眉骨點睛明。喺眼睛嘅周圍都有壓痛點嘅，我哋可以屈埋隻食指，用佢嘅指關節，呢個叫鳳眼指，用佢喺眼窩嘅部位揾壓痛點，輕輕定點點住佢。記住，千祈唔好捽啦，咪出力。眼部周圍嘅皮膚好薄㗎，點住大概半分鐘。另外喺眼眶嘅壓痛點，可以用尾指扣住佢，用頭嘅重量輕輕壓落去。除咗可以有效放鬆眼部嘅肌肉，仲可以改善眼神同埋睡眠不足嘅黑眼圈添。